整車，你喐我啲嘢做乜柒啫？你全部同我擺翻落去。嗱，咁啊，油箱嗰啲花生啊已經全部幫佢清咗啦。咁我哋而家着車睇睇。依家仲係抖動多，好犀利嘅，而且個發動機故障燈唔着，嗱又死火，打火好難打着啊！嗱，剛才打火大家都睇到啦，咁啊佢而家目前嘅狀況啊，發動機抖動好嚴重，而且噪音又好大，咁啊初步估計有可能失火或者係其他邊度冇裝好，咁我哋而家打俾大家睇睇。哇！呢啲包到實一實喎，有咩用啊？呢啲大家睇下，呢個高壓包，呢個噴油嘴，呢啲包到實一實嘅。咁而家打火睇睇。哦，故障點就係呢度啦。嗱，呢個故障點揾咗啦，就係呢層網，咁啊佢啊綁咗上高壓包上邊嘅，咁啊佢一行駛過程中震動，咁啊磨損咗嗰個高壓線嘅皮，咁啊依家係漏電。咁啊，應該係呢個問題噶啦。咁呢個麵包車嘅問題就揾到咗啦。佢呢個油標唔準咧，就嗰個浮主有個嗰啲廚廢卡住咗。咁啊，佢機頭抖動咧，就係呢個高壓線漏電。咁而家係同車主溝通下，睇下問下佢睇佢點樣處理，係更換定係點樣？打電話俾佢啊，問問睇電話。喂，老大，係你嗰台車啊，咁啊嗰個油標唔準嗰度係個浮主卡住咗，咁啊整唔整啊呢度？哦，咁你睇住搞得啦，係我信你噶。咁啊仲有個你嗰啲廚廢係點樣整到落個油箱噶？咩廚房？嗰啲好似陶廚廢一個嗰啲啊。哦，嗰啲嘢啊，咁點啊？有咩問題啊？冇啊，我就問下啫。咁啊，窒油嗰度先啦，即係你窒油嗰度，窒油嗰度係呢個高壓線啊，係有塊網磨穿咗漏電啊。咁啊，油箱嗰度嗰啲陶廚廢咧，我已經全部幫你攞咗出嚟噶啦。咁啊，仲有窒油嗰度，即係啲陶廚廢。喂，咩話？你幫我攞咗啲嘢出嚟啊？係啊，你卡住咗啊！咁你裝上有乜？你唔知點樣整到落去嘅？喂，大佬，你冇亂用我啲嘢得唔得啫？我託人揾翻嚟我啲嘢。唔係你入邊嗰啲衣你同我清咗出嚟啊？係啊。屌，你整車，你喐我啲嘢做乜柒啫？你全部同我擺翻落去。咁樣啊？我嗰啲嘢你冇亂喐我啩？冇用係嘛？嗰啲嘢你裝上有咩用啊？放嗰啲嘢落去。你咪搞我啲嘢，我使好多錢我攞翻嚟嘅。喂，大佬，你整車，你喐我啲嘢做咩啫？擺上我整翻落去。唉，你咪搞啦你啊！你幫我整翻好，我拖翻去我哋車隊嗰度搞啦。屌，你咁識唔識整車啊你？咁咯你咪搞我啲嘢，你而家同我馬上裝翻落去啊！我拖走台車我。哦，咁樣啊。嗱，呢個車主已經係走火入魔啦，基本上係揸唔翻噶啦。咁我哋再睇睇佢其他仲有冇裝有其他嘢，趁佢未過嚟之前啊。嗱，大家睇下呢台車幾爛，呢啲咁嘅都唔捨得換。咁我哋而家再睇睇佢個空氣格有冇放有嘢啫。我而家戴翻手套，驚佢嗰啲輻射。我懷疑呢個空氣格肯定放有嘢，查一睇咧。哇！入邊果然有嘢喎，大家過嚟睇睇。咁啊，我哋快住喐嗰啲嘢啦，咁啊同佢裝翻好啦。嗱，頭先同呢個車主用電話溝通過，咁啊呢個車主已經走火入魔噶啦，冇辦法，佢係叫我哋再加翻呢啲嘅嘢翻嚟，咁啊佢再攞翻佢哋車隊重新整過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同佢擺好晒噶啦，佢話呢度咧就一定要卡翻呢度，卡翻呢度咧就
等到佢着咗支油燈啊，佢都仲可以開100幾公里。嗱，呢度就卡翻條先啦，佢就完全到呢個位置整唔起嘅。嗱，咁啊依家就裝翻嚟啦。正所謂道不同不相為謀，既然車主唔信我嚟，咁啊等我哋自己拖翻去慢慢搞啦。